第二點冇，我都唔知。跟住嚟，跟住邊個？豬手。跟住又係豬手。加配醬啊嘛。係啦。好。燒腩仔都唔得閒開啊！好，兩隻雞髀。牛排加條。同埋一份燒鴨。牛排加條一份燒鴨。腩就一條啊，先生。醬燒臘骨，燒鴨一份。好，跟住嚟啊！仲有個呢隻雞髀。一隻雞髀啊？跟住嚟啊！水腩就 OK 啦。斬唔斬？好，等下先生啊。有冇菜啊？菜冇啦。醬燒骨。集喺燒鴨嗰度好嘛？好啊。大盒咯。先生，你嗰份雞翼個其他嘢啊？加油啊！係加油擺下落方嚟。好啊。開始跳舞。燒鴨啊！雞牛筋嘅。有咩燒肉喎？哦，燒肉啊！我都挑肉，燒肉。好。加汁。多謝晒。都花生啊！好。40蚊叉燒啊！
係咁肥嘅。仲有第二點冇。有跟住多謝晒。要一個豬手，一個油菜。哦，係啊，仲有冇油菜先？油菜仲有冇？呢度冇乜菜嘞噃。哦，一個豬手，一個油菜。比較大嘅。中通時啦，小生。係啊。如果有加插幾句啊嘛，係嘛？冇公價就咁容易起係嘛？睇就容易啊，做就難啊。係啊，都係啊。一起就爛晒啦，係嘛？多謝晒。13個。真係好啊。再有先。鹹蛋都好啊，係啊，鹹蛋好食啊。加唔加蛋啊？加蛋啦，啲鹹蛋。好，加油雞飯，油雞要2份啊。油雞2份。係，就啲有肉咯。啱啱有個髀啊！油雞要雙份嘅油雞。哦，雙份油雞。燒鴨下裝有冇？正話擺滿晒㗎嘛嚇，斬咗都唔知，即係出咗力都唔知啦。